Hello，小薯茄，你哋好。Hello，大家好。係啦，喂，今日嚟到我哋呢個即係金像獎頒獎典禮嘅紅地毯呢一刻咧，幾位有冇啲咩特別嘅任務要同我哋做先？有嘅，因為咧我哋會喺呢一個紅地毯嘅開頭嗰度咧有個food truck 咧，咁我就一陣嘉賓嚟到嘅時候咧，佢就會請佢食下嘢、飲下嘢、傾下偈，跟住放鬆完之後咧行紅地毯，再嚟同你哋傾偈。哦，即係你哋負責幫佢哋鬆一鬆先，係咪咁嘅意思咧？冇錯，因為佢哋一落車嗰陣時咧，應該係啱啱都未係好 ready 啊。咁我哋不如就輕輕鬆鬆傾下偈，然後問佢哋少少問題，再過嚟同你哋開開心心影下相，見下大家咁樣。始終即係金像獎係一個好大嘅盛事啦。幾位有冇啲壓力先？有噶，但係我覺得佢哋嘅壓力仲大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哋要提名今晚，真係知道自己會唔會攞獎啊嘛，咁個壓力應該大過我哋嘅。同埋我哋已經喺早前係咁 practice 同埋預備咗好多問題嘅，所以今日都有信心嘅。有信心係嘛？